年快樂，祝你青春常駐，身體健康。你個袋咁大，哦，係啲咩㗎？好啦，既然你問到，我就介紹下啦。今日我竟然用一個大袋，但係呢一個袋咧本身已經有重量嘅。今日咧就特別重，點解咧？話俾大家知，平時出街都會有嘅，card holder 啊、散紙包啊、長銀包，呢度唔多介紹啦。一個化妝袋仔啦，又係唔多介紹啦。我最近買咗呢個袋仔啊，點樣裝首飾咧？有陣時去美容院咁好驚啲首飾唔見，咁我就會抌落呢個袋仔度。重點嚟啦，今日壓咗我大半個袋嘅嘢就係呢一個環保袋，一大袋利是啦，仲有一沓有一個環保袋仔裝住嘅，呢度又有一沓，好多錢啊，好緊張啊，出街要好小心啊，所以我今日咧好似變咗做運動咁樣，因為呢個袋嘅重量好似一個啞鈴咁，啱啱好咁大個塞晒落去，咁我就可以攞出街啦。邊個同我講恭喜發財咧？我扮聽唔到就講咗佢啦。我淨係派俾你一個啫。